呢度玩咗3次真失敗啊！第一次行到去嗰條藤嗰度咧，俾佢棘到，咁落咗水啦。第二次行到差唔多上，就已經幾日上咗去，跟住又俾佢棘，又落翻嚟。唉，玩咗3次先玩到呢個真失敗。其實又好似唔係好難啫，呢度都。而家喺牛烏石澗，頭先呢個位落嚟咧，真係有啲驚。哇！呢位個石頭跌鬼咗，因為有咁樣呢邊咁樣落嚟咯。但係其實都好直下咯。咁我繼續去呢度啦，上翻呢條罅啦。咁上去，好。嗱聲啊，好撚難喎，咪都有少少陰濕位。哇！屌你啊弊！哇！腳震添，哇！黐咗線。我話呢個牛烏石澗四星以上啊！呢個位，不過其實睇真啲係有嘅。即係頭先冇咁驚，因為佢開頭嗰度真係實在太閃耀啦。咁啊，好到呢個位置，我繼續上去啦。呢度應該上完之後就冇咁難噶啦。跟住呢條就簡單好多啦，不過咧後面嗰條就犀利啦，應該後面嗰條就應該玩唔到啦。前面嗰條就簡單嘢嚟嘅，3星至3.5左右啦，應該冇乜難度。呢條唔使啊，冇升級啊，太難啦！哇，頂你份難過佛土崖喎，點玩啊？黐線咯！垂直嘅喎，哇，係咯，咁樣嘅喎，試下先啦，簡單嘢冇乜特別。呢個都可能得。試下啦，太多青苔啊，有直啊，唯有放棄啦。你睇下，老人家都唔得啦，咁我呢個都係老人家，應該要行返山度啦。嗰度頭先見到，因為有雖然上到去中間，但係嗰度有個頭先以為係直位，一個斜位咧，企唔到上去，唔得，失敗呢個。就60米左右，應該冇乜特別啦。頭先嗰個帶走咗之後，而家我嘅呢個應該簡單啦。同埋嗰個頭先有一個都有簡單嘅，不過冇影到啦。嗰個係啦，好，繼續。好，最後一塊，呢塊好似又得，又好似唔得，試下得唔得？可能有位嗰度中間位上唔到，係。好，繼續上咗一半，哇！呢度都真係幾直，掟你個肺啊！去到呢個位應該安全啦。啊，頭先就係哇，真係濕壁青苔，哇！最尾嗰個得唔得咧？我咪都係磨夫仔先，向右邊走啦，不如。又上現一層啦，哇！下邊呢塊算啦，都係垂直噶啦，搞掂，冇手位啊！好，
上到呢度啦，唉，未日落啊，好。啊，點解好似行嘅都行唔完嘅？行完呢度又有塊壁，跟住上面又有塊壁，點算？終於行晒啦，原來冇飲過水添，要飲翻啖水，洗下腳先。就咁啦，今日嘅行程就到呢個位置啦。唔係，仲未落山喎，定。